係，大家好，我係黃德維添 Sir。咁我今日咧就車咗阿蓮姐，咁啊而家咧係啱啱搞掂咗呢個衛生局攞咗個醫療報告，咁啊係申請呢個嘅社會保障基金，申請個殘疾金啊。咁我哋而家過緊去社會保障基金，之後咧辦完之後咧，我哋就去埋呢個嘅社工局去申請嗰個殘疾證，咁希望可以搞掂晒啦。咁我哋今日咧都好順利啦，見咗呢個運輸工務司司長啦，咁啊去反映翻一啲嘅特別處理嘅個案啦，咁啊希望咧有關當局咧可以係將呢啲嘅個案咧可以係酌情處理啦。嗱，我哋而家前面就係呢個社會保障基金係啦，咁我哋轉頭兜個彎就到啦。係啦，我哋而家就帶咗阿蓮姐過嚟呢個社會保障基金，咁啊申請呢個殘疾金，咁我哋入去攞個籌仔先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去到呢個沙梨頭嘅社工局，係啦，最後一站，咁啊搞掂埋個殘疾卡咧，咁啊今日咧就完成晒阿蓮姐嘅要辦嘅手續啦。咁啊啱啱去咗呢個社會保障基金啦，排咗期，仲要約醫生咧5月19號做埋個身體檢查評估之後咧，先可以去審核批個殘疾金啊。咁我哋而家就到咗呢個沙梨頭嘅社工局 ，OK， 咁我哋做埋呢一 part 咧，咁啊就搞掂晒啦。OK， 好啦，我哋而家帶埋阿蓮姐上嚟，我哋上去1樓啦，1樓。蓮姐，咁啊今日咧都搞掂晒啦，去咗幾個部門，又去嗰個山頂攞埋個醫生報告啦，跟住又去埋呢個社會保障基金啦，了解埋嗰個殘疾金啦，咁啊最後去埋嗰個社工局申請埋嗰個殘疾證啦，咁啊你感覺如何啊？我感覺好好啦，好好啊，係啦，咁啊房屋局咧，我哋今日都有同呢個司長啦，有傾過你個問題嘅，希望咧佢可以啊盡快啦酌情處理啊，因為咧房屋局你收到嗰封信咧，哇唔知等到幾時先有得上樓？係啊，真係唔知，係啊，又要排計分制啊，排得嚟都唔知等到幾時。好啦，咁啊今日搞掂晒，好，有咩消息我哋電話聯絡啊。OK，多謝，好，保重身體啊。OK，好，拜拜。OK。當你喺澳門身邊都有需要幫助嘅人，喺下面留言，我黃德來添 Sir會全力支援。記得點讚關注。